大家好啊！又到咗咪咪 cooking 嘅時間啦。咁咧今日咧就教大家做一個看似好簡單，其實咧當中咧都有少少技巧嘅火腿通粉啦。首先咧就將通心粉咧用大火煮佢7分鐘，咁如果中意食腍身少少嘅話咧，就可以煮多1至2分鐘。之後咧就可以將煮熟咗嘅通心粉咧去過冷河，跟住咧就將啲雜豆略為煮一煮啦，咁目的咧就係去除雪味。首先呢，就將清水啦同埋雞湯煮滾，之後呢，就加入埋通心粉啦、雜豆啦同埋火腿去煮滾，最後呢，就加入埋調味料去撈勻佢啦，咁就完成啦。好啦，話咁快咧就完成咗我手頭上呢一個嘅火腿通粉啦。咁可能大家會問，點解會做呢一個咁普通嘅火腿通粉嘅？咁事緣咧就係因為好耐之前咧就有台灣嘅朋友嚟香港玩啦，咁咧佢哋嚟到香港咧一定要食嘅其中一樣嘢咧就係呢一個嘅通心粉啊。點解咧？因為原來台灣咧係冇通心粉嘅喎。咁我相信應該隔咗咁耐嘅時間，同埋喺台灣都應該開咗好多啲港式嘅餐廳，我諗應該依家都有通心粉嘅啦。咁啊，希望台灣嘅朋友去嘗試一下自己做呢一個嘅火腿通粉啦。好啦，依家又到咗呢個嘅好緊要嘅環節，就係試食啦。通粉嗰個口味咧，其實咧就因人而異嘅，咁所以咧個味道方面咧就唔再花太多時間去講啦。咁咧其實反而想講下嘅一樣嘢咧，就係嗰個關於通粉啦。咁我覺得通粉咧最好食咧就係有紋啦，同埋唔好煮得太腍啦，係啦，即係有啲口感咧，咁就為之最好食嘅。另外一點咧就係大家如果可能係朝頭早好想煮通粉，但係又冇咁多時間去烚通粉嗰啲，咁點算咧？就係其實方法好簡單嘅啫，基本上你早一晚咧就烚定啲通粉啦，跟住放入雪櫃，跟住到第二朝咧，基本上咧你就可以放湯啊、放配料啊、放調味料啊、放通粉咧煮翻熱佢咧，基本上咧就係一個早餐嚟噶啦，係非常之快嘅。希望大家嘗試一下整呢一個嘅咁簡單嘅火腿通粉啦。我哋下集再見，拜拜。